個係乜東東？新玩具呀？係點樣玩㗎？睇嚟就唔識得，我再去嗰邊揾下。哇，好靚啊！多謝奶媽。我最中意就係玩冰，呢啲阻住晒。喲，搞埋呢啲唔等使嘅，花又唔好食。康乃馨應該俾媽媽，我實際一啲，要粟米、南瓜就得啦。廣州熱辣辣，我又唔可以除衫。你哋有冇皮毛大衣啊？少一台空調我都唔制啊，仲要攬住冰瞓覺。你哋兩個瘦係點樣過夏天㗎？咩話？頂硬上咁陰公？咁我啲花花就送俾你哋啦，順手帶埋啲紅蘿蔔走，我最討厭佢。